Hello， 我係 Eddie 啦。上次咧講到咧紅巾之亂咧，就大家應該聽到就覺得我係爛尾噶啦，但係咧原來唔係噶噃。元朝咧個覆亡咧就因為佢咧即係維持90年啦，因為喺中國統治啦同埋暴政嘅密切關係咧，令到佢速速嘅覆亡嘅。好，今次咧真係講明朝啦，呢個朝代咧都幾震驚呢個中外嘅。好，明朝起義中最後推翻元朝嘅咧就係平民出身，即係呢個和尚嘅朱元璋啦，佢屬元，即係佢屬係紅巾軍嘅部下。後來咧名聲就甚盛啦，即係開始有啲人知道佢嘅名啦。佢咧最後尾統一咗，就登位於呢個應天府，即係咧應天府係佢嗰陣時嘅首都啦。建國後就明朝嘅，改元咧就係即係改呢個年號就係洪武，即係由嗰日又有一年開始就係洪武元年。好啦，喺明朝建立咗之後咧，朱元璋咧以呢個驅逐胡虜、恢復中華嘅為號召，即刻就攻佔大都啦。嗱，呢邊朱元璋爭於呢個民間啦，周圍都鞏固權力咧，佢分封諸侯喎。即係咧而家即係佢而家有咩咧？就係肅王啊、文王啊、蜀王啊、安王、慶王、泰王、襄王、譚王、楚王、郡王、周唐王、周王、伊王、魯王、齊王、藩王。我呢啲咧就好勁喎，即係10幾20個呢啲咧。係一個燕王咧，呢個好勁嘅，呢個喺北平嗰啲咧。好，後尾咧佢廢除丞相呢個制度，就係喺明初嘅。好啦，中書省咧即係丞相啦，對於政務嘅決定嘅大權嘅。自從呢個胡惟年謀反罪被殺之後咧，太祖即刻下令廢咗中書省，從此就唔設呢個丞相啦。即係呢個職權咧，呢個丞相呢個職權就分發翻俾吏戶禮兵刑工呢個6部啦。呢6部咧就有一個人叫尚書，即係譬如我係吏部尚書、戶部尚書、禮部尚書、兵部尚書、刑部尚書同埋工部尚書嘅。好啦，佢底下咧就有一個叫侍郎嘅，即係吏部侍郎啊、戶部侍郎嗰啲等等啦，就去直接向呢個皇帝負責，唔會再令到呢個皇帝就即係冇咩權力啦。好，佢做成三司，即係咧廢咗元朝嘅行省啦，三司唔屬呢個統領嘅，即係唔係任何嘅軍領嘅。直接由呢個朝廷嘅指揮。好，胡惟年一案揭發咗之後呢，開始有南獄案咯，2次，即係呢我哋而家稱為嘅湖南之獄啦。好，後尾呢，明太祖死咗之後呢，就到佢個太子，因為佢早死咗太子，所以太子就俾咗個孫啦，叫個孫就叫做朱允炆，即係而家明惠帝啦，係咯，差唔多明惠帝。喺明太祖重新分封啦，後尾咧太孫繼位咧就係明惠帝啦。呢個朱棣即係明成祖，即係其實咧佢個咧我唔係應該，我覺得係讀個帝字咯。嗱，朱棣咧佢見啲諸王咧就囂張跋扈，決定削咗呢個削咗佢哋權力啦。但係朱棣早有呢個奪位嘅野心啦，就即刻組成靖難軍。打呢個嘅明惠帝，後尾咧仲攻陷咗呢個應天嘅。朱棣咧為咗殺害呢個方孝孺等一大批嘅文弱書生咧，自己有立為帝咧，就成為呢個明成祖，改元號永樂。呢次嘅政變咧叫靖難之變啦，後尾咧遷都到北京，即係而家北京啦，以前嘅順天。好啦。後尾咧，明成祖奪得帝位之後咧，就加強呢個君主特權啦，設立東廠，即係錦衣衛開波咯，開波玩咯，即係宦官主持嘅啦。好，宦官咧開波咧就開始呢個朋黨之爭就開始咯。好，宦官弄權呢個帶來咧，就到明英宗先開始發現一個皇帝叫王臣，首開呢個嘅宦官專政惡例，好啦，即係佢司禮監啦，最勁嗰個。佢擁護孫浩，佢貪求呢個戰功，慫恿呢個英宗親征華勒啊，即係造成呢個土木之變啦。結果明軍慘敗，英宗咧俾人俘虜埋。
後尾咧英宗就獲釋啦，即係個叫奪門之變啦。宦官呢個曹吉祥發動政變，即係頭先我講嘅奪門之變，即係咧令到呢個帝位恢復啦。曹吉祥咧因為咧就成為司禮監，排除異己啦。後尾明武宗有個叫劉瑾啦，劉瑾都係引有呢個武宗享樂嘅，佢統攬大權，即係佢係我哋以前即係我讀歷史咧嗰陣時咧就係咩嘅嗱，劉瑾就係睇明武宗嗰陣時佢係贊皇帝，而明武宗就係坐皇帝，即係明武宗係坐喺度嘅皇帝，但係乜嘢都唔理嘅。但係即係咧劉瑾咧就係企喺度皇帝，佢可以假傳聖旨咩都得嘅。後尾劉瑾就死咗啦，因為佢後尾佢係判凌遲嘅，即係大家知唔知係咩凌遲咧？如果大家唔知嘅話咧，如果我下條片會介紹一下中國嘅酷刑啦。好啦，明代嘅後期啦，宦官更加執行啦。明熹宗嗰陣時咧，豬油檢嗰陣時已經唔係嘅啦，明熹宗係豬油炮啦。魏東賢得勢，平冤朝野，安插黨羽，組成閹黨。無恥之徒咧，更加增上為生祠，即係咧魏東賢嘅生祠啦。魏東賢咧不蓋東林黨，到最後尾明思宗改元順貞，佢一開波咧就任用元順煥鏟除呢個嘅魏東賢啦，防止女真入侵。但係最後尾咧，皇太極利用反間計，將元順煥整到死啦。後尾李自成帶兵包圍順天，冇幾耐咧就攻破城牆啦。明思宗即係豬油檢咧，見到呢個大勢已去咧，就喺個苗山嗰度咧自殺啦。李自成咧攻佔北京之後咧，明朝咧自此就滅亡啦。好，之後下次咧到最後尾一個朝代噶啦，即係清朝。清朝咧就我分上集下集講嘅。好，我下一條片再見啦，好啦。希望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可以俾個 like 啊，好，拜拜。